想唔想去啊？係啦，踩上去。係啦，企喺度啊！再高啲，企喺度，企喺度。係啦，扶實啦，慢慢轉㗎啦，要扶住㗎，扶實。企喺度啊！扶住，係啦，扶住，未得啊！你要識玩㗎嘛。你想點啊？我唔理你啦，你中意點？你唔聽話，翻屋企㗎啦。理你啦。嚇？你睇下隻腳落唔到嚟啦。隻腳點辦？點落啊？租租啊！呢個係叫松果。OK， 睇完啦，睇完就擺低佢。呢個俾5歲㗎。